多謝主席。主席，首先呢係感謝周浩鼎議員呢提出今次呢個議案係有關兒童及青少年使用互聯網同埋呢個電子屏幕產品呢個議案。我覺得咧係非常之及時。除咗我哋立法會除咗喺度傾好多我哋香港嘅發展經濟，咁小朋友呢一方面咧係極需要關注。我睇翻咧周浩鼎議員咧提出呢個議案咧，我認為咧個着眼點咧喺關注同埋咧係過度呢兩個字眼咧，我自己個人認為咧係相對重要。首先我哋咧睇到呢條題目嘅時候，我就諗緊，咦點解係過度嘅咧？咁樣係咪點解會令到佢哋過度使用？我哋要諗翻轉頭係咪？咁但係咧，而事實上咧，我自己咧都係兩位小朋友嘅爹哋咧，咁係睇到小朋友喺不同嘅情況咧，佢哋都要使用呢啲嘅產品。咁無論係學校啦，無論係佢自己攞嚟娛樂啦，咁樣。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學校方面嘅需要。我有時問啲小朋友，喂，係咪真係成日都要攞部手機、攞部 iPad 出嚟去玩、去用呢？佢會答，而家啲功課咧都係咁樣嘅啦。咁其實我哋如果係要關注佢哋會唔會過度嘅時候，我哋究竟有冇人去統計佢哋小朋友返學嘅時候有幾多功課、幾多學習係一定需要用到呢一類型嘅電子屏幕產品呢？係咪？如果剛才有同事已經發言講咗話有研究指出，幾多歲小朋友每日應該限用幾多個小時左右，係咪？咁但係原來佢學校要求佢哋做功課已經係超出呢個時間嘅時候，咁一定會過度使用呢啲產品㗎。我想帶出嘅就係我哋去提出去關注小朋友呢方面嘅健康嘅時候，我哋都要諗我哋俾咗啲乜嘢要求小朋友。當然，我哋好明白，呢啲電子產品梗係吸引，亦都方便教學嘅用途，呢個係。但我哋有冇可以方法盡量減少利用呢一方面嘅電子嘅產品？就算係要用到嘅時候，有冇啲方法可以令佢哋用得健康呢？所以呢，我跟住落嚟想講一講關注。我頭先講着眼點，關注呢一邊。關注就係究竟而家有幾多家長？佢哋係清楚正確使用或者健康使用嘅情況應該係點樣呢？呢個關乎個宣傳方面嘅，代理主席。剛才有同事講咗啦，學前兒童又好，2至5歲到小學學童到中學學童，網上其實都有列舉出嚟，大概係用幾多小時一日嚇，相對係健康啲嘅，係咪？咁但係幾多家長會知道呢？係咪？咁所以呢方面會唔會可以宣傳多啲呢？如何宣傳呢？既然間佢哋會用呢啲產品，當佢哋用呢啲產品嘅時候，我哋反而成日見到彈好多廣告出嚟啊，係咪？但會唔會彈一啲警告嘅字句、一啲提示俾翻啲家長或者小朋友佢哋知道，甚或去到一啲使用一啲 APP 嘅時候，可以響一啲指示提醒，喂，你已經到2個鐘頭啦，係時候要唞唞啦，俾對眼休息一下啦。即係我覺得呢一啲呢係我哋可以多做嘅。翻係好現實嘅情況，代理主席，究竟我哋能唔能夠脫離呢一啲嘅智能手機呢啲屏幕呢？係極之困難嘅。大家都明白而家咁嘅時代係咪？而且我哋都將呢一方面有一個嘅產業，電競產業同埋呢個運動項目已經掛鈎咗嘅時候，我哋係好難嘅。但我成日講，我哋改變唔到呢啲習慣，只能夠睇下佢哋喺呢啲習慣嘅情況下，我哋點樣協助佢哋係嘛？其實係心痛嘅。提呢條題目嘅時候呢，我頭先即係讚揚周浩鼎議員提得好，就係我哋真係可以去翻查啲數據，而家個情況幾嚴重，包括而家我哋啲學童佢哋雙眼，佢哋咧成日都會有多咗人近視啊等等呢一方面咧係多咗嘅，所以我哋係要正視同埋要及時。當然我哋都要係各方面配合，無論係學校方面啊、教育方面要幫手配合，家長方面亦都要以身作則，有個配合係嘛？同埋我哋有一啲嘅教育，有啲嘅指引俾到嘅話咧，我相信呢個情況咧係易得以改善。當然啦，最後我哋都好希望小朋友明白，我哋想佢哋係用得健康，唔係唔俾佢哋用。希望社會各界咧共同關注。主席，本人謹此陳辭，支持議案，多謝。